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霸財。今日同大家介紹7709南方兩倍做多海力士。咁得益於呢一個 AI 芯片嘅一個需求爆發式增長咧，全球最大嘅存儲芯片製造商三星電子咧同埋 SK 海力士喺今日咧創出咗呢一個嘅歷史新高。三星電子咧更加係達到咗萬億美金俱樂部嘅一個水平。咁內存芯片市場咧可能會打破呢一個歷史週期嘅一個模式。全球嘅半導體市場正喺度經歷緊一場劇變。咁而內存板塊咧，亦都係處於呢一場變革嘅陣中。都係睇下我哋點樣利用我哋嘅霸財指標去發掘南方海力士當中嘅一啲投資交易嘅機會。咁首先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嘅呢一個追手指標啦，喺呢一度出現咗一個趨勢轉換嘅信號，由藍帶轉為咗黃帶，發出咗買入信號嘅。隨後咧，我哋嘅莊家台橋指標亦都係有一個嘅由無莊控盤啦轉為咗有莊控盤。咁同時我哋嘅三面出擊指標亦都係升穿咗呢一個50中線啦，形成咗一個強勢嘅一個突破。隨後咧，南方海力士亦都係迎嚟咗波非常之強勁嘅升勢。用霸財投資更美好，立即下載免費體驗吧。